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Decrypt Channel 每週帶你解密加密世界。咁又嚟到今個禮拜 Market Update 時間啦。咁首先睇下今個禮拜嘅 Global Market 嘅情況先啦。咁可以見到全球大部分嘅股市都係進行咗唔少嘅反彈啦。咁除咗一啲新興市場啊、阿根廷啊、俄羅斯、土耳其之類嘅咧，仲有其實我哋嘅上證指數啦、大陸嘅指數都係負0.49啦。咁呢啲之外咧，其他嘅股市都出現咗唔少嘅反彈啦。咁比較關注嘅就係恒生指數啦 HSI 啦，今個禮拜升咗2.38% 啦 ，S&P 500啦2.92% 啦，咁其他嘅幾個大指數啊，美國啊、納斯達克之類嘅都升得唔錯嘅。咁就係可以睇翻個原因啦，咁就係主要嘅原因就係 Trump 啦，同埋對中國嘅態度緩和咗啦，而且中國方面都釋放咗一啲想同美國溝通嘅信號啦，所以市場咧對於關稅嘅擔憂減少咗啦，而且之前咧就經歷咗一兩個月嘅非常之大嘅跌幅啦，咁喺情緒上都進行咗啲反彈啦。咁今個禮拜除咗關稅之外咧，亦都發布咗好多重要嘅數據啦。咁就 GDP 啦，咁就2025年嘅 Q1 嘅美國 GDP 嘅年增率啦，咁其實就唔係幾好嘅，就負0.3% 啦。咁可以見到有呢個衰退嘅擔憂喺度，因為你見到個前值係正嘅2.4% 啦，而家係負0.3% 啦，咁就年增2%啦，前值係2.5%啦，咁都係低於市場預期啦，咁就係2022年以嚟首次出現萎縮啦，咁明顯係受到關稅嘅擔憂嘅影響啦，咁就淨係進口呢一個項目咧，已經對 GDP 進行咗負5個百分點嘅負貢獻啊，咁係非常之唔好嘅數據啦，咁都反映咗係呢個企業同埋民眾啦，因為關稅嘅原因而提前拉貨啦，咁就進口咗好多啦，影響咗 GDP 啦。咁就 PC 嘅物價啦，咁 PC 嘅物價就係2.29啦，咁前值係2.69% 啦，咁就核心嘅 PCE 咧，亦都係2.65% 啦，前值係2.96% 啦，就雙雙放緩嘅。咁其實可以見到關稅嘅衝擊啦，就仲未傳到物價啦。咁企業而家仲有1到3個月嘅庫存咧，可以應付到而家嘅需求啦。咁就 PMI 啦，PMI 就係企業嘅製造業嘅指數啦，咁就小幅下滑啦，就去到48.7啦，咁前就係49啦，仍然都係呢個收縮區間啦。咁就比較值得關注嘅就係禮拜五啱先尋日公布咗嘅非農就業啦。咁呢一個數據公布咗之後咧，咁其實市場上對於降息嘅預期啦，咁就本身係6月嘅降息啦，咁就基本上係覺得6月份100% 降息啦，但係公布咗呢個非農之後咧，咁就對降息嘅預期就降低咗啦，因為非農嘅人口咧係超出預期好多嘅，咁啊17.7萬啦，咁啊比市場預期多咗3.9萬啦，而失業率就持平咗3月嘅4.2啦。咁等一陣啦，我哋睇翻美債嘅數據啦，都可以見到就公布咗非農之後咧，咁美債嘅利率啦都出現咗一啲嘅升幅啦。咁關於 GDP 嘅一啲嘅細項，可以從呢幅圖裏面見到啦。咁我哋睇下美國嘅一啲數據啦。咁就呢個美國幾個大指數啦，咁就係經過前排一個非常之大嘅跌浪啦，咁就出現咗連續幾日嘅升幅啦，而家連續9日嘅升幅啦，咁就反映咗關稅嘅緩和啦。咁禮拜五都係升嘅，禮拜五見到呢一度都係升嘅。咁就非農嘅數據都顯示啦，其實經濟又唔係真係咁差咯，但係亦都會降低咗減息嘅預期。咁就美債啦，美債係經歷咗前面幾日嘅不斷嘅跌浪之後啦，咁就係禮拜五公布非農之後啦，呢一度出現咗一個飆升啦。咁呢個禮拜係上升咗，睇10年期嘅話係上升咗0.075嘅。咁就美元啦，美元因為之前一直都係市場都係擔心會衰退啦，咁美聯儲會降息啦，咁降息嘅話就會影響美元嘅指數啦，就美元就會跌啦。咁係禮拜五非農咗之後啦，美元都出現咗一定嘅升幅啦。
咁就黃金係之前最高升到3500之後咧，咁都係進行咗回調啦。咁有啲機構話呢個回調係相對地健康啊。咁我個人覺得都要睇翻之後市場嘅發展啦。咁如果關稅嘅風波再起嘅話咧，咁呢個避險嘅情緒都會再度拉高翻黃金啦。咁而家係回調去到呢個3229。咁比特幣啦，比特幣都反彈得好犀利啦。咁之前最低係跌到75000啦，咁係呢2個禮拜就一路反彈到97500啦。咁今日係96000啦。咁就睇翻 crypto 嘅 weekly 嘅 bubble 啦。咁就雖然呢個禮拜股市反彈得好勁啦，咁但係 crypto 上面咧，好多山寨幣表現得都麻麻地，可以見到呢個 chart。咁都係比特幣表現得比較強勁啦。咁山寨幣都會有一啲係 OK 嘅，好似呢個 Virtual 啦、Hype 啦呢啲 DeFi 嘅幣，咁可以留意一下啦。咁其實而家都係距離山寨貴仲有一個好遠嘅距離啦。咁你可以見到呢度有個 Ethereum 升得 1.7%。咁 day 嘅啦，咁今日星期六啦，咁好多幣都出現咗一定嘅回調啦。咁就睇翻呢個 BTC 嘅 ETF 嘅 Net Inflow 咯，咁都好反映呢個傳統資金會唔會係對比特幣有信心咧？咁可以見到連續2個禮拜都係淨流入，個淨流入嘅量咧都 OK 嘅。咁上個禮拜嘅一半左右啦，咁都 OK 嘅，相比起之前一直流出。咁Ethereum 嘅流入就相對地少好多好多啦，但係都係淨流入嘅。但係咧，你從呢個 BTC 嘅 funding rate 度見到啦，咁其實喺呢個價位度啦，咁唔係好多人睇好，因為佢嘅付費率都係連續幾日都係付費率啦，咁其實都係好多人做空啦，都係唔睇好啊而家呢個價。咁就睇翻呢個比特幣嘅波動率啦，咁波動率係呢個3月15號暴跌升到高之後咧，咁呢一排升翻啦。呢一排比特幣嘅價格升翻之後咧，但係個波動率就冇咩提升咯，都係維持住呢一個3% 左右嘅波動率。咁就交易所嘅資產透明度啦，咁值得留意嘅就係Bybit啦，Bybit係之前嘅俾人盜幣嘅風波啦，之後佢個資產量咧都維持翻一個相對合理嘅區間啦。咁應該上幾個禮拜咧就有一啲可能有啲交易所方面嘅大額團幣操作啦，係去到20個 B 嘅。咁今個禮拜就翻到去8.64個 B 呢個相對合理嘅區間啦。咁就係而家係都係排第4嘅全球。咁就睇翻呢個 crypto liquidation 啦。咁經歷咗呢個3月尾嘅一個大爆倉之後，多頭大爆倉。咁呢一排咧，咁個爆倉嘅量咧都相對地合理啦，唔係好多爆倉嘅。咁就呢個 liquidation heat map 啦，可以見到係好多人做空啊，咁啊反映翻嗰個付費率好強啦。咁好多人喺呢個98000左右嘅位置做空啦。咁今日咧個價格就係96000左右啦。咁都要留意做空，如果有朋友係做空嘅話咧，咁會唔會之後係比特幣拉上去呢一度洗一洗呢波做空嘅人咧？咁都要留意啊。咁啊，比特幣嘅市佔率啦，咁就一路都係向上升啊，反映都係成個市場都係由比特幣主導啦。咁啊，比起上個禮拜都係高咗0.03%啦。咁啊，恐懼與貪婪指數就係都會相對地好少少啦，相比起之前3月份嗰陣啦，咁就而家係56，一個 neutral 區間。但係咧 Altcoin 咧，即係一啲山寨幣啦，都係一個非常之差嘅位置啦。但係都好過上個禮拜啦，上個禮拜12啦，而家係19啦。咁就睇完數據同埋宏觀啦，咁我哋嚟睇一睇新聞。咁就可以睇下呢條新聞先啦。咁就係啱先都講到，美股係9連漲嘅，咁其實已經收復咗呢個對等關稅以嚟所有嘅跌幅啦，就係一個驚人嘅 V 型反轉啦，係20年以嚟罕見嘅9連漲啊！可以見到呢個 Trump 對市場嘅影響。咁啦，就市場認為咧貿易緩和啦，經濟數據強勁啦，而且呢個科技巨頭嘅財報都強勁。呢有3大引擎啊，咁我見到 Meta 啊、Microsoft 啊之類嘅巨頭都財報都 OK 啦。但係咧，除咗利好之外咧，都有質疑嘅。咁其實都係關乎於即係市場
其實最關注嘅都係美聯儲嘅升降息嘅啫嘛。即係市場嘅流動性大部分都係因為美聯儲縮表、擴表、升降息咁樣。咁咧，其實而家市場普遍都壓住呢個美聯儲都會今年之內降息啦。但係咧，其實佢哋官方嘅基調咧都係鷹派喎。咁會唔會係過分樂觀咧？咁呢個非農公佈咗之後咧，都係小幅下調咗降息嘅預期啫。咁會唔會係真係小幅咧？呢個關稅嘅影響會唔會真係對通脹其實唔係淨係人哋諗嘅咁簡單咧？仲有啦，呢個實體經濟嘅冷感啦。咁科技股好火熱嘅，但係咧實體經濟咧反而就唔係真係咁好咯。財報嘅衰退率啦提升啦，宏觀嘅啱先講到個 GDP 啦，其實係萎縮啦。消費都係疲軟㗎啦。係啊，咁美股都係有好多嘅不確定性喺度啦。咁仲有呢個美元同埋呢個bond yield啦，都係脫鈎緊㗎。VIX 咧都係倒掛嘅。VIX 嘅倒掛咧，咁都係證明呢個市場嘅現貨同埋呢個期貨嘅合約嘅價格啦，就出現咗2020年疫情以嚟最長嘅期限結構倒掛啦。即係短期內對市場嘅擔憂啦，就遠超長期。咁其實市場情緒都係偏謹慎。咁呢啲就都係宏觀方面嘅新聞啦。咁我哋睇翻 crypto 方面嘅新聞啦。咁呢個 BlackRock 話要發幣，咁就係一個1500億美金嘅money market fund 啦，而用呢個 DLT 嘅同埋呢個 BNY 嘅 Mellon 合作發呢個代幣化嘅股份啦。咁可以見到個體量都好大嘅。咁 money market fund 其實就係一啲機構攞嚟發行啦，即係你等於係集大家嘅資，跟住攞去，大部分都係攞去買銀行嘅定期啦，或者買美債啦，咁就係相對安全嘅一隻基金啦。咁咧，話唔定就會係落實用呢個代幣化攞嚟投資呢啲代幣化嘅資產啦。咁係幾有趣嘅。咁係本週一啊，係4月29號啦，向 SEC 提交嘅呢個 Form N1A 嘅文件㗎啦。咁有好多細節嘅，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呢條新聞啦。咁呢個貨幣市場基金咧，可能會成為呢個代幣化嘅試金石啦。咁 BlackRock 不嬲都係呢個 Real World Asset 啦 （RWA） 代幣化嘅呢個先驅者啦。作為呢個傳統市場，即係全球最大嘅資產管理公司，咁係佢哋將傳統市場嘅資金帶入嚟 crypto 咧，無疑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利好啦。咁對成個 crypto market 嘅流動性都會有好好嘅影響。但係呢啲法規同埋身份驗證啦，都係代幣化嘅主要嘅挑戰咯。除咗 BlackRock 之外咧，其實 JP Morgan、State Street 同埋呢個Franklin 咁樣呢啲基金公司啦，咁亦都推出過啦，基於呢個 blockchain technology 嘅呢啲 RWA 㗎啦。咁仲會有好多potential 嘅合作嘅，咁非常之期待。咁第二條新聞啦。中國推呢個 Web3 嘅計劃啦，咁有呢個領域包含呢個 digital infrastructure 啦、AI 啦、醫療啦，都會全面導入呢個區塊鏈嘅技術。咁係政府公布嘅，係4月29號啦，公布咗一項為期2年嘅叫做區塊鏈創新與應用發展行動計劃。咁將區塊鏈打造成呢個產業數位化嘅核心技術啦。咁呢度仲有官方公告啦，我哋打開嚟睇下。我未睇過，係一個北京市科學技術委員會啊，中關村科技園區管理委員會，真係非常之官方㗎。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咯。咁就有好多政策嘅細節啦。建立呢個區塊鏈晶片同埋隱私保護功能，國家級嘅節點可信身份平台。都係呢個中國嘅。非常之常用嘅措辭叫做一鏈一網一平台嘅總體規劃。有好多個產業啦，醫療啊、教育啊、LLM 大模型啊、金融服務、交通管理。其實都係認證咗。大家都知道香港都係喺 Web3 方面都推得算係好前啦。其實我個人覺得啦，就係
即係中國嘅官方啦，都係想利用香港作為一個前哨站啦、試金石啦，咁都會利用香港呢個平台啦，咁逐步去發展更多區塊鏈嘅應用啦，同埋 crypto 方面嘅嘢啦，咁都好期待。咁我哋繼續睇啦，咁就關於 Ethereum 基金會嘅改組啦。咁 Ethereum 嘅幣價啦，咁同 Ethereum 對比特幣啦，咁其實之前都係創咗呢個2020年以嚟嘅新低啊。咁其實佢哋會唔會有啲新瑞士咧？咁基金會嘅改組，咁佢哋嘅創辦人 Vitalik 啦，都會續任呢個技術核心顧問啦。咁就係4月18號正式宣布呢個組織結構調整啦，確立呢個雙執行董事同埋總裁協調嘅管理制度。咁咧 Vitalik 咧，雖然都係未擔任呢個行政職位啦，但係都會以技術嘅領袖留任嘅。咁係啦，而家有2位嘅新嘅共同執行董事啦，就叫一個係中國人啊，呢個叫王佑偉，同埋呢個我唔識讀呢個名。咁啊，而家就話佢哋嘅董事會結構啦，就有啲似安全理事會啦，就掌握呢個大方向同埋價值嘅監管啦。咁其中一個 CEO 咧，任期係暫定2年啦，專門推動呢個關鍵嘅轉型啦。咁都希望 Ethereum 基金會嘅轉型啦，可以帶動到佢哋嘅基礎設施啦，成個生態啦，都可以有新嘅敘事啦，從而帶動翻個幣價啦。咁 Ethereum 作為呢個第2大嘅幣啦，二哥啦，咁呢一期嘅表現真係非常之差啦。咁希望都可以有所好轉。咁我哋睇下呢個 Tether 啦。Tether 就係呢個最大嘅穩定幣啦 ，USDT 啦。咁咧，佢哋母公司咧就持有咗1200億嘅美債啊，創咗新高。可以話而家美債有一部分嘅呢個 demand 啦，都係屬於呢個 USDT 啊，就每季創造咗超過10億美金嘅利潤，好誇張啊！咁就係經過呢個會計師事務所 BDO 簽署嘅呢個審計報告啦，咁就係 traditional market 嘅呢個 revenue 超過10億美金啦。直接間接持有嘅美債嘅金額高達就1200億嘅美金啦，歷史新高。咁佢哋嘅超額儲備咧係達到56億嘅美金咯。成個集團嘅資產量咧都係好大嘅。咁啊都係81.49% 都係現金啦，同埋一啲短期嘅存款啦。咁佢哋嘅淨利潤咧都係好高嘅。佢哋嘅投資咧就唔止係美債啦，仲有一啲再生能源啦、人工智能啦，同埋上個禮拜都講過啦，同埋 SoftBank 合作啦，就以比特幣直接入股成立咗呢個 21嘅比特幣企業已經上咗市啦。咁啊都係Tether 啦，呢一啲區塊鏈啊嘅公司咧，亦都係好多都係 S&P 嗰度上咗市啦。咁就繼續睇啦。咁呢個 MicroStrategy 咧，咁係比特幣啦，佢嘅 Q1 啦就蝕咗59億美金。但係咧，其實佢哋都係一直喺度持續咁買入啦。咁佢哋公司啦係第一季公布財報咗之後啊，將融資計劃由呢個21嘅計劃啦翻倍成為42計劃啦，以募集更多嘅資金購買比特幣啦。可能有啲人覺得Michael Saylor 啦，即係佢哋公司嘅 CEO 好癲啊！但係咧，但係你都不可否認啦，佢呢種策略啦，佢哋對比特幣嘅信仰，亦都會贏到好多即係比特幣支持者啦、Web3 支持者嘅支持啊。咁啦，佢哋就今年係採用咗呢個 ASU 2023 8月嘅會計新制啦。咁就錄得咗59億美金嘅 unrealized loss 啊！咁就因為比特幣嘅市價啦，從呢個上一季度嘅93000左右跌到82000啦，但係而家其實已經上翻97000噶啦。咁呢個融資計劃已經變咗啦，啱先講過啦。可以見到啱先我都話啦，好多支持者嘅，已經有5500萬名機構同埋個人投資者啦買咗呢個 strategy 啦。咁其實都係通過呢個 stock 啦，間接咁持有比特幣啦，呢啲機構。咁佢
佢哋嘅我之前都睇過佢哋嘅財報啦，佢哋自己都有講過啦。佢哋嘅股價咧有啲似呢個1.5倍槓桿嘅比特幣啦。咁大家如果有買strategy 啊，都要留意啦。咁就呢個美國物流公司啦，呢個 FRX Tech 啦，已經斥資咗1000萬美金啟動呢個 TrumpCoin 嘅投資計劃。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啦 ，TrumpCoin 啦，Trump 之前就公布話持有呢個 TrumpCoin 好似前200名就有機會同佢食飯。咁呢個官方拉盤。咁呢個物流公司啦，呢次要投資2000萬美金嘅都係一個上市公司嚟㗎，已經同一個未具名嘅機構投資者咧達成咗協議㗎啦。咁通過呢個可轉換嘅 notes 就冒呢個最多2000萬嘅美金。佢就話全數購入呢個官方 meme coin Trump 啦。咁其實 Trump 呢個幣咧，佢嘅波動性係好誇張嘅。咁呢一個操作真係相當有趣。佢仲話係購入呢個 Trump Coin 啦，都係提倡呢個美國同埋墨西哥之間公平平衡自由貿易嘅手段。咁咧，但係啱先都講啦，呢個 Trump Coin 嘅波動率好大嘅。咁其實咧，股東就唔買單啦，咁就令到佢公布咗呢個消息之後，令到佢單日嘅股價就重挫咗20% 啦。但係咧，本身係升嘅，本身星期三係升啦，但係就喺星期四收盤嗰陣就重挫咗20% 咯。咁除咗呢個 Trump Coin 之外咧，佢哋同埋一個Web3 嘅項目啦，一個 Fetch AI 啦，之前都有係收購咗 Fetch AI 嘅原生代幣啊。咁佢哋對於呢啲即係 Altcoin 都好有興趣。咁除咗呢一個物流公司之外啦，咁仲有好多加密儲備嘅企業咯。咁呢一度都有例子啦。除咗 Strategy 之外啦，仲有呢個日本版嘅 Strategy 叫 Metapanic， 仲有呢個啱先講到嘅 21啦。咁其實越嚟越多傳統嘅資本啦 ，old money 啦，我哋叫通過各種各樣嘅方式去佈局呢個Web3 嘅市場咯。咁仲有一條新聞啦。咁就係呢個 Arthur Hay 講嘅啦。咁佢就話呢個 quantitative easing 啦，會令呢個 BTC 嘅牛市再起啦。咁佢就話主打基本面嘅 Altcoin season 咧將會到嚟。咁佢就係5月1號喺呢個 Dubai 舉行呢個 Token 2049啦。咁可能有啲朋友都會有去啦。咁佢哋佢旗下嘅基金咧已經全力加倉比特幣啦。佢就話直言咧，如果 quantitative easing 再起咧，量化寬鬆啦，咁咧比特幣牛市先至真正咁開始。咁咧，佢哋嘅基金咧，亦都係全倉壓住比特幣啦，即係有份托起嘅事啊。從呢個9萬美金一路買到7萬4。咁啦，佢都指出啦，呢個Trump 啦，呢個 Travis 嘅戰爭啦，咁令到呢一個重新定價啦，比特幣就唔再同翻呢個股市同漲同跌啦。咁佢嘅觀點就係呢個 Altcoin season 啦，將會重臨啊。咁呢一次就唔係因為炒作啦，而係以呢個 fundamental season 為主啊，即係基本面好嘅山寨幣會變得好啦。佢嘅意見就係咁呢個 Panda 啦，咁呢個 Panda 啱先嗰個測到啦，都見到其實好似唔係同一隻嚟嘅。唔係同一隻嚟喎，呢隻係企鵝係 meme coin 啊，唔好意思。咁呢個 fixed income 啦 ，Pendle 就係咁，仲有呢個 Etherfeed 啦。咁呢一啲幣啦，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咁佢就話唔好幻想呢個政府會買幣啦。咁真正應該爭取嘅就係開發自由。咁今日嘅新聞啦，就到呢度結束啦。咁就多謝大家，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大家好，歡迎嚟到 Decrypted Channel， 我係你最新 Web3 嘅數據哥 Trev。今日呢一集我哋唔講 NFT， 亦都唔講 Namecoin， 嚟傾啲你每日都係用但可能唔知自己擁有嘅嘢，你嘅數據。而今日嘅主角 Wana 就係要幫你將呢啲數據變現，俾 AI 用你嘅資料時，你能分一杯羹。1
咩係 WANA？ 簡單講 WANA 係一條專注數據自主權嘅區塊鏈，基於 EVM， 亦即係你熟悉嘅以太坊系統兼容。佢主打讓個人資料唔再俾 Google、Meta 白嫖，而係可以攞來變成錢、變成權利、變成你養 AI 嘅武器。想像一下，你喺 Reddit、Instagram 上面嘅發文，唔再只係免費內容，而係進入 DataDAO 之後成為訓練 AI 嘅資源，然後你攞到報酬。WANA 俾你有自己嘅 data wallet， 可以選擇邊一筆資料貢獻出去，貢獻俾邊個，收幾多錢。核心機制叫做 Proof of Contribution， 亦即係我貢獻幾多，你俾我幾多。聽起上嚟係咪 Web3 最終形態嘅樣？WANA 係乜？值唔值得提？WANA 嘅代幣叫做 WANA， 用途多到讓 ETH 都會自動，攞嚟支付資料使用費，可以參與 DAO 治理，可以質押賺取驗證獎勵，仲能夠當作 DataDAO 嘅底層流通貨幣。目前價格喺5.13左右，市值大約1.58億美元。雖然從最高點35掉咗唔少，但係冇忘得早期幣跌過80%都唔好意思話自己係 Web3 嘅。3. WANA 發展得點樣？唔開玩笑，呢個項目係有貨嘅。2024年12月上主網，咁之前喺測試網上就吸引咗130萬個用戶，日處理超過170萬筆交易。Binance Launch Pool 第62號項目2日內就釋出咗4.8米個代幣，有超過300個 DataDAO 已經上線。最熱門嘅 Reddit DAO、DataDAO 仲發咗自己嘅治理幣 RDApp， 似 DNA DAO 基因資料、Follara 社群資料呢一類應用亦都陸續推出。從呢個角度睇 WANA 唔係紙上談兵，而係已經落地一腳踩喺資料經濟上。4. 團隊同金主有來頭嗎？舊晚呢個唔係一個匿名 Discord 小組搞出嚟嘅嘢。創辦人 Anna Keslowskas MIT 出身，做過聯準會同埋世銀嘅數據研究，連以太坊早期佢都畫過。另一位創辦人 Art Abel 哈佛背景，研究資料倫理嘅，真係有啲似區塊鏈界嘅劍橋分析。法律長官嚟自 Coinbase 法務部，投資方包括 Paradigm、A16Z、Coinbase、Ventures、Polychain、General Catalyst， 你能夠諗到嘅全喺入邊。一句話，呢個項目背景比某啲 L2 仲乾淨。我該皺眉。先講結論，有潛力，但係風險仲係有。優勢，改變遊戲規則，將你係商品變成你係老闆。強勁嘅團隊同資金啊，仲喺 Binance 上面過價。生態活躍 ，DataDAO 真係有人用。個風險呢，仲處於早期階段，成個資料經濟嘅 adoption 仲需要時間。幣價波動大，從35跌到5，手心會出汗。規則同埋治理仍喺度摸索階段。DataDAO 嘅營運機制、資料價值評估仲唔成熟。結語 WANA 係乜嘢？係一個你未來有可能會用，亦都有可能會投資嘅數據變現平台。你唔使再把隱私賣俾 Facebook 換廣告，而係能夠喺區塊鏈上邊堂堂正正地賣數據，而且係你説了算。Web3 嘅願景唔係咁咩？我係 Trav， 呢度係 Decrypted Channel。如果你鍾意我哋呢種睇懂、聽懂、笑住懂嘅區塊鏈解密節目，記得點讚、訂閱、留言同我講，你願唔願意將你嘅 Reddit 貼紙變成一個 DAO？我哋下週見啦！好啦，睇下 STX 嘅幣安現貨圖啦。咁週線嘅阻力位呢，2022年低點去到24年歷史高點 Fibonacci 0.382啦，價格就1.23。咁呢個位亦都係成個23年嘅重要支撐跌破之後喺上方形成咗重籌派發區嘅。咁相信再次回到呢個位置呢，
咁如果佢冇夠大嘅拋售壓力啦，咁而比較接近嘅阻力咧係週線 EMA 21均線同埋0.95去到1重疊嘅阻力位啦。咁呢個係日線嘅水平阻力嚟嘅。咁週線級別嘅支撐同樣都有咁樣拉出嚟啦。Fibonacci 0.618去到0.66啦，咁價格就係0.614去到0.542附近啦。參考翻20年嘅低點去到21年高點拉出嚟，Fibonacci 0.618去到0.66，價格係0.225去到0.187。熊市低點兩次喺觸碰咗兩次嗰個區域，形成咗一個雙底結構之後呢，佢就成為咗最終嘅底部啦。咁我哋可以期待價格可以再複製翻當時咁樣嘅走勢啦。咁喺0.616去到0.542個位，再嚟個雙底結構嘅情況呢，就可以部署買入。綠色嗰條路徑可以參考一下。咁喺0.618去到0.66嘅支撐呢，佢如果冇被尊重啦、跌破啦，咁其實可以重點關注翻之後嗰個0.786嘅支撐啦，即係價格喺0.374嗰度啦。咁呢個位置有一個針尖嘅流動性嘅，係啦。咁如果跌破之後有效收回支撐，類似係回收籌碼嘅動作啦。咁而且 RSI 嗰個指標係超買區域嘅時候啦，咁都可以關注買入嘅一個白色嘅路徑。咁日線暫時係受咗喺 EMA 100同埋前方水平阻力附近啦，RSI 都係比較高嘅水平啦。咁我哋可以等待佢回落下方嘅支撐先至去關注嘅。咁我自己就 set 咗0.614啦、0.542啦、0.374啦呢啲位去買現貨啦。咁如果話0.225去到0.187咧，呢個係最大支撐，但係就唔係咁容易會到達得到咯。CRV 嘅 Binance 現貨圖 ，CRV 相對其他好多山寨幣啦，佢都比較強嘅。咁2024年嘅12月高點係比起2024年3月係高啦。咁最近嘅低點亦都比起舊年8月嘅低點係高嘅。咁喺周線級別上面有個潛在嘅 high low 啦。咁對比起大部分嘅山寨幣咧，佢走勢係偏好嘅。咁個反彈亦都係比較強嘅。都係講緊相對其他嘅山寨幣啦，咁嗰個係啦，相對嘅呢個 concept 前面都講過幾次啦，有興趣可以翻去聽，咁我唔重複啦。關鍵嘅位咧，咁我哋可以參考翻幣安開盤價啦，針尖最高點去到舊年8月嘅低點拉出嚟嘅 Fibonacci 啦，咁分別係 Fibonacci 0.236啦，即係價格喺5毫67附近啦。咁 Fibonacci 0.382啦，價格喺1個1毫半附近啦，同埋 Fibonacci 嘅0.618去到0.66，價格就落喺3個6毫3去到4個4毫半附近啦。咁我哋其實可以觀察以往嘅價格啦，主要係呢3個位置受咗，又或者係受到支撐嘅。咁暫時佢突破咗 Fibonacci 0.236，咁即係價格喺5毫67附近啦。咁嗰個價格亦都係週線嘅 EMA 21啦、55啦、100嘅上方喎。咁短時間能夠重新翻去下方 Fibonacci 0.236，即係啱啱講緊嘅5毫67啦。呢個支撐同埋 EMA 21啦、55所重疊嘅位置嘅時候咧，其實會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買入機會嚟嘅。咁第一個目標我會上看咗去FIB 嘅0.382，即係價格喺1個1毫半線。咁週線嘅 MACD 咧有上穿零軸金叉嘅跡象啦。咁如果週線嘅 EMA 均線能夠發散向上推動價格啦，咁其實容易突破0.382嘅阻力啦。企穩之後咧，其實佢下一個目標咧就已經係去到3個6毫3去到4個4毫半嘅，即係 Fibonacci 0.618去到0.66嘅區域位置噶咯喎。日線上面啦，CRV 嘅 EMA 均線多頭排列向上啦，其實而家喺 EMA 200去到EMA 365嗰個位置都係重疊喺 Fibonacci 0.236，即係啱啱所講嘅5毫67支撐上面嘅。咁如果價格喺短期入面快速下殺去嗰個區域嘅話咧，咁我自己就會嘗試部署嘅。咁我都擺咗少少子彈去掛單啦，咁就現貨都係0.567附近啦，同埋0.37啦。咁日線 EMA 200同埋365嘅。啱啱所講嘅係我自己嘅筆記啦，我自己嘅現貨掛單啦，咁就絕對唔會成為任何嘅投資建議嘅，係啦。咁同埋提大家啦，如果有其他自己嘅投資諗法，無論係現貨或者期貨都好啦，咁
記住千祈唔好借錢去投資啦，係啦，借錢俾人哋投資又好，或者自己借錢去投資咧，都係強烈反對，非常之唔建議嘅。好，thank you。